好啦，咁今日想講一講就係 Facebook 嗰個層次分佈啦。要落 Ad 嘅時候，大家一定見到咧，第一就係見到個 campaign 嘅。啊，咁 campaign 嗰度其實我先講咗三個唔同嘅，因為 campaign 啦、ad set 啦，同埋個 app 本身，即係廣告本身啊。咁如果我哋用 campaign 嘅話咧，當然一開始你要揀嗰個即係目標嘅嚇，譬如佢哋想多啲 lead 啦，多啲 like 啊，多啲人 download 啊，成啊嗰啲咁樣。咁你呢個就係個 campaign 本身個層次要 set 好咗嘅嘢嚟嘅。OK，咁如果去到另外一個層面，即係一路落少少咧，就係關於個 ad set。咁呢個當然我哋都可以一開二又得，一開三都得嘅。咁但係就入邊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就係喺呢度部分，你會即係規劃翻，譬如你嘅觀眾係乜嘢啦，譬如幾多歲啦，男定女啦，邊個位置啦嚇，諸如此類嘅。咁另外placement 嗰度，咁譬如你擺喺邊度咧？擺喺 Facebook 咯，擺喺 Instagram，擺而家最新嘅 Thread，定還是擺晒所有咧？呢度都可以教到啦嚇。同埋最緊要就係話你知道會使幾多錢啊，喺嗰度咧亦都可以喺每個 asset 嗰度教嘅嚇。咁所以呢個部分咧就係 asset 嘅層面。咁去到最下面有下面啦，咁就係一路都係一開幾可以，就係個 app 本身。咁 app 本身就係最主要，當然就係個 visual 啦。譬如你係用圖嘅，你係用片嘅你點樣擺嘅？譬如一幅相啦，你就譬如一個 carousel 咁樣喺度一路碌啦。內容嘅本身啦，個 copy 本身啦，或者甚至你講對方即係個潛在客人咧，究竟係譬如打翻俾你啊 WhatsApp 啊，或者去你嘅網站度咧，都係喺呢度去 set 翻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個三個層面咧，大家要開廣告嘅時候咧就要留意點樣去運用嘅。